Hello，大家好，好耐冇再更新我 channel 啦。咁對上一次咧，我諗大概應該要4個月之前。咁今日咧，我會為大家介紹最新一款嘅DIY streamer。咁我俾個名俾佢咧，就叫 Stealth V5 Legend。咁 Stealth 咧，大家都知係一個streamer 嘅系列啦。咁上一次個系列係 V3。咁點解今次變咗 V5 冇 V4 咧？就係因為我想直接由 V4 跳到上去 V5，咁啊對應翻個 Raspberry Pi 5啫 ，Pi 5，所以今次叫 V5。咁 Legend 咧點解咧？咁我陣間再解釋。好，咁我哋再睇下個 streamer 先。咁我前面咧就係貫徹翻一貫嘅Stealth 嘅低調嘅設計啦，冇任何嘅按鈕，前面只有一個9.3寸嘅1600×600嘅 pixel 嘅display。咁後面咧 turn around， 後面咧就有個Pi 5嘅 interface 啦。咁AC in 呢邊就 analog out、RCA 同埋嗰個XLR 嘅 out 嘅。咁 XLR 咧佢有兩個模式嘅，一個咧就係 balance mode， 一個係 unbalance mode。咁一陣間我再介紹下啦。咁另外咧就因為 Pi 5咧佢而家終於有個有個 power button 啦。咁呢度就加個 power button 可以好快咁開同埋閂嗰部 Pi 5嘅。OK， 好，跟住睇埋下面。下面咧都有個 SD 卡槽嘅，可以俾你好快咁更換個系統啦。咁好啦，睇咗外面啦，咁我哋睇下入面有啲咩特別啦。好，鬆開兩個螺絲。Oops。跟住咧，我哋就睇下最主要4個部分啦。反轉部機先。放住部機先係啦，跟住咧，首先係要個power supply 啦，有兩個嘅50VA 嘅 R-type 嘅 power transformer 啦。咁咧一個咧就係 for Pi 5同埋個 touch screen， 另一個咧就係 for 嗰個analog 嘅IC 啊用電嘅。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個 daughter board 啦，呢個就係 daughter board 上邊嘅。咁回應翻頭先個問題，點解叫 Legend 咧？因為今次係會 support TTA-1541A 系列嘅解碼嘅。今次會用兩粒嘅好處咧，就係比一粒咧聲音更好啦，更好同埋更豐富啲嘅。係啦，咁如果你買唔到兩粒咧，用一粒都 OK 嘅。個一粒個效果就會比較通透啲啦。係啦。咁咧然後睇 daughter board 啦，跟住就去睇翻個Pi 5嘅 digital 嘅部分啦。Pi 5同埋個 motherboard。好啦，咁我哋首先睇下個 daughter board 先。daughter board 咧頭先講過啦，個供電咧最主要用另外一個 power transformer 去控制嘅。咁呢個 power transformer 咧係連接住一個控制板啦。控制板咧就係同時供電俾嗰個Pi 嗰個第一個 power transformer 啦，同埋第二個 power transformer 嘅。咁底部咧有個 switch button，個 button 咧就係需要播歌嘅時候咧先要開嘅啫。呢個 power button 咧佢係供電俾呢個 power transformer 嘅，係啦。OK，咁開機嘅時候
需要嘅時候就供電俾 Power Transformer， 跟住就俾電俾嗰個TDA-154A 啦。咁呢度咧有兩組輸入，一組咧就係正嘅電嘅 power rail， 另一個就係負嘅 power rail。咁經過個CLC 濾波之後咧，就經過俾 L317 同埋 M337咧就濾波揾壓俾嗰個TDA-154A 啦。咁呢個電容咧係經過即係好耐時間嘅不停嘅挑選咧，係終於揀咗係 Nichicon 嘅 Muse 系列嘅電容嘅。咁呢個聲音咧係會比較高音係比較柔順啲，但係佢都好高，低音係會比較落得低，潛得低啲，而中音咧比較豐滿嘅。咁呢個上面嘅電容咧同下邊嘅電容咧係唔同嘅。咁陣間我會再解釋。咁另外仲有一個都係 CLC 濾波啦，呢個 CLC 咧都係呢個電感咧係 tailor-made 嘅，咁係有50 mAh 嘅電感嚇，所以係出邊市場上比較少可以見到嘅嚇，少揾到嘅。咁揾壓啦，跟住俾1541啦，跟住就輸出翻去個被 passive IV 啦，俾翻下邊個 motherboard 嘅，再放大。咁呢度有個 metal foil 嘅 resistor 啦，同埋個 copper foil 嘅電容嘅。咁呢組係 I2S 嘅，陣間再解釋由個 Pi 5度上嚟嘅，跟住俾佢，跟住旁路嗰個decoupling cap 咧，全部都用 WEMA MKP 10系列嘅嚇decoupling cap。跟住我哋再反轉下，再拆個 daughter board 出嚟睇下。我哋可以見到呢個正面啦，底部咧係咁樣嘅。每個 WEMA cap 下邊咧都有個 parallel 咗10 mil 嘅電容啦。攞嚟做further smoothing 佢嗰個濾波啫。咁呢度咧有一個I2S 嘅隔離 IC， 呢個 NVE 嘅 IL715E。咁咧就主要係隔離翻嚟自 Pi 5嘅 I2S 信號啦，令到個出嚟嘅音樂咧更加乾淨啦，背景更加清晰嘅。呢咁多 daughter board 啦，然後我哋睇下 motherboard。頭先我哋講過啦，上邊嘅電容咧係 Muse 電容，下邊咧係 Nichicon 嘅 FW 系列。咁 FW 系列咧佢第一佢嗰個容量大啲啦，咁適合俾 filter 翻俾嗰個Pi 5同埋個 touchscreen 嘅 filtering 啦。咁同埋佢嗰個速度會快啲嘅，係啦。咁然後呢邊有個電容power supply 咧就供電俾個 Pi 5同埋個 touchscreen 啦。成個系統咧有7個獨立嘅供電，有3個獨立嘅 ground plane， 係啦。咁呢個就主要 Pi 5嘅同埋 touchscreen 嘅供電啦。咁中間呢個咧就係heater 嘅供電 ，heater 就係個 tube 嘅供電。咁佢咧就有soft start 嘅，佢由0至到6.3伏咧需要5秒嘅時間，係啦。就即係個好處咧就係令到嗰個膽冇咁易燒啦，延長佢壽命啦。因為而家 ECC88咧係啊，呢個漏咗講，呢個係用 ECC88嘅膽，咁就會延長佢嘅壽命啦嚇，令到啲因為而家膽嘅價錢都唔平嘅，因為啲NOS 咧New Old Stock 嘅膽咧都比較貴，係啦，咁所以盡量想延長佢嘅壽命啫。咁呢邊咧就係個 switch 嘅 power supply 啦，咁呢個就係俾6.3伏嘅供電，然後呢個就係高壓嘅
即係我哋叫 B 加 B plus 嘅供電啦。咁供電部分咧就有一個 RC snubber network 啦，跟住又經過 CLC 濾波，經過濾波之後咧，經過個 power MOSFET 同埋一個IC regulator LM317 或者 LM1084攞嚟穩壓嘅。咁呢個穩壓咧就由0去到96伏，20秒內就可以由0去到96伏。咁呢個都係soft start 都有 soft start 嘅功能嘅，個目的都係一樣啦，都係想盡量延長嗰個膽嘅壽命，先預熱嗰個 heater， 然後再慢慢將個電壓加上去，就係咁即係個目的，係啦。然後供電完之後俾佢咧，供電俾佢之後咧，咁呢個膽咧就會放大翻嚟自TD154A 嘅信號啦。OK， 咁咧。講完個膽咧，係啊，膽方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嘅膽啦，唔同市場上唔同嘅膽啦。咁暫時試咗啲平價嘅膽啦，係 Bryma 嗰啲平價膽啦，同埋中價嘅Amperex 係嘛，即係吹喇叭係嘛。跟住仲有個 Telefunken，OK 係啦。咁暫時試到都係 Telefunken 嘅最好嘅，希望冇錯啦，希望冇發錯音啦嚇。Telefunken，OK。跟住咧個聲場咧係 Telefunken 係闊好多，同埋無論係橫同闊都係闊好多，同埋嗰個音色係清晰同埋美妙好多嘅，即係靚好多嘅啲聲。咁如果你需要試下唔同嘅膽咧嘅聲音咧，咁你可以買翻嚟，即係買唔同嘅膽翻嚟試啦。咁呢個都 support 其他6922啊、CCA 啊呢啲全部冇問題嘅。嚇，講到膽呢度咧，咁又要再講埋個工作點啦，咁咧我就呢、這個就係嗰個E88CC 啦，或者 EC88啦嘅工作點啦。咁 E88CC 比較高階啲嘅，EC88咧就平少少嘅，係咯。咁我就最好 intentionally 咧咁將嗰個工作點咧嗰個放大咧設定為10倍左右。因為原本我開始嘅時候係設定到26倍嘅，但係呢佢會將嗰個底噪咧都放大埋，咁所以咧後尾個設計咧就將佢即係將個電壓降啦，將個 low line 變low line 嗰個斜率咧變低咗啦。咁呢度係個 operating point 咧就係10 mA 啦，10 mA 呢個 mA 啦，10 mA。跟住大約係負1.2伏嘅 bias， 然後呢度咧係96V， 係啦，佢嗰個供電係96V， 呢條 low line 咧就係 1.5K， 係啦 1.5K 嘅供電。咁佢個放大個比率點樣計咧？就係你由負1伏去到負2伏嘅 bias， 佢大概由76伏去到86伏，呢度對翻86伏。咁所以由1伏嘅變化，佢有10伏嘅，即係佢輸出翻嗰個高壓有10伏嘅變化。咁所以個放大比率係大概10倍左右，係啦。咁呢個 operating point 咧絕對係安全嘅，因為佢嗰個即係呢個係個 maximum voltage 咧係far below佢嗰條虛線嘅，咁所以絕對安全。同埋佢10 mA 嘅電流嘅驅動力咧，其實好容易驅動後級嘅，咁所以其實唔需要加個preamp 落去，已經可以直接擺落個後級用。大概係咁樣。咁然後呢度咧，佢輸出之後咧，佢有兩個輸出啦，即係個膽輸出之後兩個啦，一個就係 RCA， 一個就係 XLR。RCA 咧就直接喺度輸出出嚟嘅，咁就唔需要經過個audio transformer 嘅。咁點解要加 audio transformer 咧？咁第一就可以做成一個 balance out 啦。第二嘅好處咧就係經過個 audio transformer 之後咧，個兩邊嘅延伸咧個聲音咧係更加好嘅，係啦，高音更加去到高，低音去到更加低，而且佢係好 smooth 咗嘅成個聲音，係柔和咗好多嘅嚇，即係冇咁變得冇咁硬嘅啲聲音，係啦，同埋有個好處咧，佢係選擇可以 balance mode 或者 unbalance mode 嘅，咁只要set 呢兩個 jumper 就可以調校佢個輸出，究竟係 balance mode 定 unbalance mode。
係啦。OK， 然後我哋去到最尾啦，就係翻嗰個Pi 5。嗱，呢度咧有個PCIe 轉 M.2 嘅 head 啦，原來有個NVMe 嘅 SSD。咁個 system 咧就喺度開到 run， 亦都可以放歌嘅。咁喺陣間嘅 demo 咧，我就會用個 USB 手指啦，就係 demo 下嗰個速度係點樣啦，運行嘅速度。咁最後一個啦，就係尾二嗰個。呢個版咧就係將 motherboard 嘅供電就俾 Pi 5，同時間攞翻 I2S 嘅信號咧去翻個 daughter board。然後最後啦，呢度有個LCD mount， 咁佢直接同翻嗰個LCD interface 啦。咁呢個供電同埋攞翻 USB 信號去個 Pi 5，同時間供電俾個LCD。咁呢個 chip 咧係個ADUM 3160嚟嘅，佢係隔離翻 USB 信號。因為喺以前嗰個Stealth V3 嘅經驗入邊咧，touchscreen 咧其實都會introduce 咗好多 noise 落去嗰個聲音嗰度嘅。咁為咗攞到更純正嘅聲音啦，所以我喺 touchscreen 度都加咗個隔離。同時間咧喺daughter board 嗰度呢度都有個I2S 嘅信號隔離。咁所以 Pi 5同埋個 daughter board 咧，其實完全係個 ground 咧係完全隔離咗嘅，係唔會有掂到光嘅，即係唔會掂到光係啦。咁另外啦，如果你想個聲音更加純潔嘅話咧，我係建議會喺個Ethernet 嗰度 ，Ethernet 度都加個 isolator， 隔離翻埋 Ethernet 嗰個噪音，同埋用一個隔離牛，係啊，平衡式嘅隔離牛。咁啊，出嚟嘅聲音就更加乾淨，同埋背景更加寧靜。漏咗一點，去翻頭先嗰個balance mode 同埋 unbalance mode 同埋 balance mode 嘅嗰度。頭先我講過啦，用咗 audio transformer 咧，佢聲音係會更加柔順啲啦。所以發覺之後咧，我自己都會傾向用個 unbalance mode 嘅模式。咁但係如果我膽機淨係得 RCA in， 咁點算咧？用唔到個 balance mode，unbalance mode。咁你可以買個呢啲 adapter 嘅，係啦 ，XLR adapter， 一邊係 XLR 嘅female， 一邊係 RCA 出。咁咧最緊要你係要照住上邊嗰個 pin out 嚟做接線，係啦，1、2、3，一就一定唔可以接任何嘢 NC not connected。2咧就係接正，3咧接翻 GND。咁所以3咧就應該同呢個互通嘅，2就係同入邊通嘅，係啦。就整呢個 adapter， 咁你就可以享受到用呢個audio transformer 嘅好處啦。好啦，講咗咁耐個硬件結構，我哋可以做個簡單嘅 demo。咁咧，今次我就準備咗兩個嘅 OS。第一個就係 Mood Audio， 第二個咧就係Diapite。咁其實我都試咗好多㗎啦，試咗 Mood Audio、Diapite、Pi Core Player 同埋Volumio。另外仲有 Android 係啦。咁今次個好處咧就係呢個 Touchscreen 咧係 support Android 嘅，咁所以你可以用到 Apple Music。咁咧但係咧講真就暫時試咗最穩定咧係首選係 Diapite， 第二就係 Mood Audio。所以我就會建議，如果你真係想要一個好穩定或者聲音好好嘅系統咧，我係建議你選擇Diapite 或者 Mood Audio 嘅。咁試過用 Volumio 咧，其實佢好奇怪，佢係會喺個右邊嘅 channel 咧會產生啲 noise 嘅。咁呢個同 hardware 冇關係嘅，係唔知點解會將嗰個即係又將啲 noise introduce 到 I2S 個信號嗰度啦。唔知點解咁會產生 noise 係啦。咁你見到 audio 咧，其實佢都好快 boot up 咗噶啦。
咁呢個咧就係喺個 USB 手指入邊嗰啲 album 啦，其實都係好流暢嘅。係啦，然後譬如張學友，呢啲全部都係個 playlist 啦，住呢度。佢 update 咗 UI 之後咧，都算係唔錯㗎。係啦 ，Mood Audio。OK， 跟住如果熄機咧，其實可以好快咁。好，搞掂，係快好多咧。跟住啦，因為 Mood Audio 咧係張 SD 卡度 run 嘅，咁我掹咗張 SD 卡出嚟。sorry， 棘住咗。跟住而家咧就去返嗰個 Diapice 上。係啦，而家就等緊個 network。咁 Diapice 入邊啲歌咧就喺個 NAS 嗰度嘅。喺 NAS 嗰度啦。咁咧，你見其實係好流暢嘅。譬如咁呢個啦。我就個人就比較喜歡Diapice 嗰個系統啦，好穩定，好流暢。係啦，同埋而家有歌詞添，好犀利，有晒。我哋可能呢首冇歌詞，佢有晒所有介紹啊等等。OK。好啦，咁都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方便隨時留言啦，方便留言啦。講漏咗最後一樣嘢就係呢個 demo 咧就係介紹個系統點用咧。當然如果你要真係有聲音出嘅話，你當然開翻下邊個掣啦，下邊個 power button 啦。如果唔係就係冇聲嘅嚇。最尾個 power button 呢個就開埋嗰個膽同埋嗰個IC 嗰個電源嘅。OK， 好，咁就今日係咁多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歡迎隨時留言啦。好，咁係咁多先，下次再見，拜拜。